大家好，我係李樂花園。生活在英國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又有效嘅農耕秘訣——雞屎大翻身。相信大家都有遇過呢個問題：泥土唔夠肥，植物唔夠精神，種咩都唔靚。今日我教大家一個超簡單方法，挖深啲泥，將雞屎埋落去。首先挖個深啲嘅坑，大概30公分左右。記住唔好太淺，雞屎要有空間變肥料。然後將雞屎鋪落去，唔使心急，多啲少少都得。畢竟我哋要喺泥土入面做一個少少嘅營養包，覆好泥土，讓泥土同雞屎好好融合。最緊要耐心，等幾星期，泥土吸收雞屎嘅營養之後，你就會見到植物茁壯生長，完全係黃金泥土。我自己試過啲蒜、青菜長得又大又靚，仲唔會有奇怪味道，因為雞屎埋得深，植物只吸收營養，真係好似泥土自帶打氣筒，幫你嘅植物充滿活力。所以下次種菜種花，記得試下挖深泥加雞屎法，簡單有效又環保。除此之外，我仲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小貼士。如果你手上有啲落地嘅枯葉或者蔬菜碎片，都可以一齊埋落泥度，等泥土更加豐富。呢個就好似幫泥土開 party， 雞屎做主菜，枯葉做配料，營養全套到位。另外，記得唔好一次過加太多雞屎，因為太濃可能會刺激植物，反而唔健康。慢慢加，等泥土慢慢吸收，就好似煲湯咁，慢火慢煮，營養才夠均勻。我自己每次做呢個方法，都會忍唔住聞下泥土嘅味道，好有大自然嘅感覺。其實農耕唔單止係種菜，仲係一種同土地對話嘅樂趣。睇住一粒粒種子長大，心情都開心晒。所以唔好怕動手，挖深啲泥，埋啲雞屎同枯葉，等泥土做反佢嘅魔法，植物自然會答你一個大大的謝謝。如果你哋都試咗，記得留言同我分享你嘅黃金泥土故事。今天視頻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多小農耕秘訣。